而家咧就有啲 YouTube 啦，我哋可以學煮嘢食，係咪啊？但係學煮嘢食咧，最好係啲咩咧？快速煮飯5分鐘，有冇睇過啊？但係其實嗰啲5分鐘咧係淨係煮嘅過程5分鐘嘅啫。其實你預備材料止唔止5分鐘啊？梗係唔止啦。嗱，我又好中意睇咩 YouTube 片咧，快速處理1個禮拜食材。咁啊，呢啲就對我好好啦，因為我買完食材翻嚟處理完，我企喺度3個鐘喺廚房切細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擺落雪櫃咧。嗰1個禮拜咧，我中意攞出嚟嘅時候咧就煮啦。咁啊，有時咧我又好中意用電飯煲燜嘢嘅喎。咁啊，煮完出嚟嗰啲燜牛腩咧，梗係好靚啦。但係你冇見過我有時失敗嘅時候咧，就揦住個燶咗嘅鑊，同埋一個彎咗嘅鑊鏟，同埋燶晒嘅牛腩。喺呢啲情況咧，我梗係掉咗佢啦。一連煮300餐咧，其實諗菜單咧都係好棘手嘅一件事嚟㗎，係咪啊？啲媽媽覺得呢樣嘢簡唔簡單啊？真係一啲都唔簡單。一家3口兩餸一湯，咁你1年300日300餐啦，咁都好多個菜係咪啊？你覺得重唔重複得㗎，媽媽們？得，但係你唔可以咁密咯，係咪啊？你可唔可以連續3日都食同一個餸啊？梗係唔可以啦，會點㗎？通常俾人講係講笑喎。俾人呢個係其一啦。咁啊，直面你屋企人嘅時候會點啊？我其實咧就會俾人串嘅。串咩咧？嗱，有時咧，如果我真係咧唔想諗啦，最簡單蒸啦，蒸嘢係咪最容易啊？蒸嘢出嚟，蒸個排骨啦，蒸個菜啦，跟住爹哋又問我：媽咪，呢輪係咪俾少咗家用你啊？